各位同學大家好嚇，咁今日就講2012年嘅 DSE 題目第38題，咁係一條 transformation of graph 嘅題目嚟嘅。咁講落去之前咧，就麻煩大家share 啦，訂閱我個頻道啦，同埋俾翻個 like 我。咁佢就話咧，就有一個即係睇下邊幅圖啦，能夠符合佢個 statement 所講嘅嘢。咁佢就話有一個 y 等於 fx， 咁然後咧就有一個 graph 就係 y 等於 fx 減2加1，咁有同一個 coordinate system， 咁叫你問 A、B、C、D 邊一個係。咁大家記得我講過咧，首先咧就將呢個新嘅咧就要做個轉換嘅，咁fx 減2 ，OK， 咁呢個咪變咗 y 減1咯。咁呢個變咗一個 function 乾乾淨淨，前邊唔好乘嘢加嘢減嘢 ，OK， 一個 function， 跟住裏邊 x 嗰個咧即係括住裏邊嗰個咧就任你喐啦 ，OK， 你要加減乘除咁佢俾 x 減完咪 x 減2咯 ，OK， 咁我哋逐個睇，先睇 x axis 個方向 ，x 減2 ，x 減2即係咩意思啊？減啊嘛，前就減啊嘛，明唔明白啊？咁前就減，即係話咧向前行2步 ，OK， 咁即係話咧。fx 嗰個咧原本假設求其啦咁樣，你就會褪咗咁噶啦，即係向呢邊行2步，明唔明白啊？咁所以褪2步首先睇 A 個先啦。喂 ，A 擺明呢個就向左褪啦，咁所以呢個交叉。咁B 嗰個咧就應該佢冇話褪幾多步，但係起碼係即係估呢度啊，當呢度係2步啦，咁起碼褪咗2步先，咁所以 B 咧係有可能嘅。得唔得？咁C 咧都有可能喎，佢都係褪2步，即係褪2步啦。咁dot 咧就向左嘅，咁即係褪後啦。咁所以呢個係錯嘅。咁得翻 boy 同 cat，OK。好啦，咁x axis 搞完之後咧，就到 y axis 啦。y 減1係咪啊？咁y 減1即係咩意思啊？咁減又係前啊嘛，係咪啊？前即係咩意思啊？向上咯。所以咧 y 等於 fx 嗰條咧要係向上行嘅 ，OK。咁呢個喂，你而家新呢一條呢條係向下喎，即係由原本 fx 向下喎，咁所以咧答案就應該係要係 cat 啦，即係你睇到呢度咧向右行啦，然後因為我係 y 減1嘛，即係等於向上行咯，得唔得？咁所以答案就係 cat 嚟嘅，咁都好簡單嘅題目嚟嘅啫，咁我哋叫 level， 其實 level 3啦，即係我都唔想俾個 level 2，其實真係可以俾 level 2嘅，呢條都唔係話太複雜。OK， 咁我都係 basic skill 啦，咁其他全部都用唔到噶啦。OK， 咁希望大家同學咧，多啲用我嗰個 principle 咧，即係第一式咧就解決咗佢。OK， 咁你話如果我都示範一下用嗰個即係叫做咩啊？我哋嗰個叫做 change of subject， 即係嗰個 change of variable 嗰個。咁其實咧你可以叻呢個用 U 嘅啫嘛，啱唔啱先？呢個用 U 啊。係咪先？呢個咧 y 即係你選咗呢個之後咧，綠色同埋藍色啊 ，OK， 綠色呢個咧就係咩咧？就係 U 嚟嘅 ，U 咪得，我寫翻先啦 ，U 等於 x 減2啊，係咪？咁 x 等於咩？咪 U 加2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你就要加2嘅，咁所以加2係咩？即係向右行。記住加呢度嘅加2咧，你唔好就再用翻先頭嗰個咩前鬆後減啊。前減後加除就鬆乘就縮嗰啲咧，就唔好再用翻啦，知唔知啊？你仲用咗呢個，即係用咗呢個 change of variable 呢個方法咧，就唔可以再從頭用，即係再重複用一次噶啦，得唔得？咁新嘅 x 即係點啊？即係你將舊嘅咧加2 ，OK， 咁U 加2咁咪即係向右行咯。咁同樣啦，呢個叫即係呢個藍色呢個我叫 V 啊 ，V 等於 y 減1，咁y 等於咩啊？咪 v 加1咯，咁咪向上行咯，就係咁簡單嘅咋，其實明唔明白啊？咁所以咧，有時你話真係要背嗰啲口訣咧，都唔使嘅，你 set 一個咁嘅嘢咧，你就明噶啦。OK， 好啦，咁今日講咗咁多先，拜拜。